成晚都未聚頭，呢度冇你嘅事啦，男人你可以去休息啦。我終於可以唞一唞。係啦。喂，我哋終於都聚頭啦。係喎，咁其實咧，我哋三個唔止一個墟咧，應該傾啲咩好咧？呢個時候，三個女應該係傾男人啦，加上今晚台下有咁多靚仔，咁啊，不如講下我的摯愛男主角啦，嗬？好啊，男兒口大食四方，咁啊揀呢個男仔，梗係要口夠大，好似陳豪咁咯。吓？好大啊！口大嘅咩？我唔信。嚟睇。啊，慢等我數啊嗱，4萬咁嘅口啊，真係幾大喎！嗱，除咗口大，仲有一樣好重要就係口大而密啊！何解得嘅咩？嗱，我哋大家都知，佢係一心一意噶嘛。咁佢由頭到尾，從來都冇話俾人知佢中意嗰個係我。崔慧群，咪住先，人哋雖然口大，但係都幾惡啃下噶喎。正牌嘅冇嚟，翻版嘅都唔係翻成咁噶嘛，大佬。係咯，爭好遠。人哋都係女仔嚟噶嘛。哇，好驚啊！瞓覺真係唔識佢啊！我都啃唔落啦呢件。嗱，據我話咧，即係以面相嘅角度，喂。以面相嘅角度嚟睇，男人咧就睇個鼻噶啦，鼻係鼻大咧，真係勁啊！即係邊個？你睇下林峰，哇，佢個鼻咧唔單止大，而且係好堅挺嘅添啊！真嘅？不過我話你哋兩個咧未結婚嘅女人係唔知噶啦嚇。我結過婚，乜嘢好男人咩壞男人，我一眼睇得出。係。據我話咧，男人咧應該的的色色咁細細地咁咪好噶啦，就好似我哋嘅豬老闆咁。哦，你話豬老闆細？哦，死啦，冇得撈啦！死啦！係就係，我未講完，但係咧人哋有啲方面咧好大噶。你又知？我又未講完，我係話朱老闆嘅職位同埋佢嘅當然啦，朱老闆今晚係大晒噶啦，所以唔使輸。我的摯愛男主角就留翻俾我哋台下嘅 artist 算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介紹我哋嘅頒獎嘉賓出嚟啦。冇錯。嗱，頒獎嘉賓咧就係電視廣播有限公司製作資源部總監樂奕玲小姐，有請樂小姐。有請樂小姐。麻煩你，樂小姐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我哋應該睇一睇呢個入圍片段先啦，嗬。Astro 華麗台電視劇大獎2008，我的摯愛男主角20年啦，齊歡唱、賭場風雲、歐陽震華。見唔翻我阿爸阿媽，我由咩都有，變到乜嘢都冇，都係你一手一腳造成，因為你一句說話要玩殘我。仔女我有，唐人街、溏心風暴、夏雨，你已經係又安樂又快樂。就正如我改你哋4個人名，安逸、歡欣喺我生命應該齊晒嘅。點解硬係缺少得啲嘢咁嘅？黎總太過俾我啦。華文漢、歲月風雲、劉松仁。從畢業咗之後喺車廠做咗1年，我根本冇資格教你做車嘅嘢。不過你厲害，你冇做過車，但係你坐到呢個位，真係能人所不能。傾掂數啦。唐志安、溏心風暴、陳豪。都好搞嘢㗎，呢頭嘈完交，嗰頭攬頭攬頸，勁睇碟啊！哇，我睇到啊，不知幾開心啊！喂，大包，睇佢啲口水啦，周圍飛啦！對埋華振邦、歲月風雲、林峰。你對死我啊！你都咁憎我，求下你殺咗我啦！你殺咗之後，我華哥同你再冇人華人緣，你唔好再搞屋企人，唔好再搞華節啦！好，樂小姐，有請樂小姐。究竟係口大定鼻大咧？哇！最緊張嗰啲女士。咦，你翻嚟 Astro 華麗台電視劇大獎2008，我的摯愛男主角。呢個 artist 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大聲啲聽到都幾得嘅，都幾得嘅，幾得意啊！佢除咗做戲得，我哋都知道佢煮牛扒都幾得。
近來個個都知道，原來佢煮咖啡都得嘅。好冇，陳豪。恭喜晒！你知道我哋屋企㗎啦，不嬲都好搞嘢㗎。你頭嘈完交，個頭攬頸，勁睇碟啊！哇，我睇到啊，不知幾開心啊！Thank you。恭喜晒，真係好大得㗎喎。好開心，因為呢一個得地嘅角色咧，曾經係為我帶嚟2個獎項，仲係一次過。我估唔到咧，今日喺馬來西亞呢一度，你都為我帶嚟2個獎項，所以我覺得能夠拍到呢一部咁好嘅電視劇，係一種運氣，亦都係我成日都話機會咧，就唔係成日都遇到。我哋只要盡自己努力，盡量好好去把握。咁但係我哋都係就唔係單靠我哋自己把握足夠嘅，我哋仲要多謝一啲叫做俾人哋俾機會啦，高層俾機會啦，譬如好似TVB 啦，樂小姐啦，跟住仲有Sherman， 因為咧係今日係佢一路以嚟喺馬來西亞咧，就係佢帶領之下，幫我哋可以嚟到呢一度企喺上台，同大家可以喺度頒獎啊，可以同大家喺度近距離接觸。另外就要多謝我哋啲監製，多謝我哋嘅編劇，多謝我哋嘅導演，同埋多謝我哋嘅 fans， 同埋廣大嘅觀眾，全部靠你哋嘅支持，先有我哋嘅今日。所以我只可以喺度同大家講，唔係講一句，做一個動作。有冇漏啊 Thank you， 冇漏啊！咪住，佢知道我主持嘅電台節目叫做勤意咖啡館，佢特登去學煮咖啡。我有嘢要講，人人都有福利，我唔嚟，今日我又要食聲，我又要食聲。我都話陳豪，你至好喎，原來炒嗰個唔係林峰啊，佢做咗你替死鬼啊！我哋嘅最佳男主角係啦，嚟啊，狠狠地眯埋眼，好嘢，至難忘一吻。明年係我攞㗎啦，點都好啦，得啦，只要話明年我唔收錢，唔收錢，佢捐錢做都得㗎喎。好，再一次啦，恭喜晒陳豪，多謝晒，玩到唔記得添。